Hello，咁啊講開又講啦，咁樣我既然我班舊嘅朋友同埋我屋企人想踢一踢我、控一控制我、講下嘢，咁我就既然你又搞得我，咁啊同你講下啦，同你玩下個遊戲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你知我中意玩啊嘛。嗱，首先咧，冇分析啦，呢個主角啦，路飛，呢個啦。就係咩好咧？海王島，海王島嘅人，呢個就海王島嘅人，呢個就係路飛嘅屋企人，係啦。呢個都係海王島嘅老師，呢個係政府啦。OK，咁呢個就係路飛嘅以前嘅朋友，可以係同學或者舊同事啦。係啦，個人物設定係咁樣啦。因為咧，點解我會分享個故事咧？因為我知道咧，路飛嘅以前嘅同學同朋友，同埋路飛嘅屋企人，就想操弄路飛做某啲行為，係啦。咁既然你捉住路飛嘅情緒嚟控制佢，想去做某啲嘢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幫下你哋，係啦。既然你哋咁想，我就留半個鐘頭時間同你哋玩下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因為點樣個故事點樣編排咧，我要啲時間諗一諗。講住咁多先，好。下段片就會深入。我作好個故仔，我先再放段片出嚟，係啦。聽住咁多先。